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我係馬時時同馬業繼歡啊！咁歡迎收睇馬業搞鬼啊！咁今集咧就係呢一集嘅馬業決勝負啊！咁我哋要用嘅槍就係短管散彈 ，A.K.A 迷你版咧熟爆六啊！咁你唔好睇我哋帶住支 Win94，因為個決鬥一定要咁樣做，係啦，咁啊算啦。我哋而家即係開始咯喎。開始啦。 5分制 ，OK？ OK。啊，真係得啦 ，OK 嚟咯。頂啊！而家咁痛嘅點解？黐孖筋呢支嘢。做咩事啊？我頂你啊！咁都輸。你老鼠係咪用我招啊？呢個完美避子彈法係咪啊？咁樣，哦 S 型跑法，哦，一下爆死你！一下爆死你，等先，頂啊都唔係1686嚟嘅嘛。大佬好驚啊！走去邊啊 ？OK， 靚波。唔得，我要復刻返我3年前嘅招式先。喂，頂啦，冇乜 Win94啫。救命！靚啊！3分。靚波。OK， 4分。我頂啊！你幾多分啊？其實冇數添。2分。OK， 4-2。黐孖筋走先啦，仲搞？有死跑。搞掂。其實唔係幾啱啊，用 Win94打得分咪。咩啊？我用緊 Win94啱唔啱？打得分。唔得，我呢個招式要返嚟啦。喂！食屎狗走佬！頂啊！成一飛都死啊！我有得補血過，低能仔補血都吹啊！搞掂啦！今次真係搞掂，好啦，哇，好刺激啊！志奇啊！咁我哋今集拍住嚟呢個先啦，咩料啊？冇嘢抌嘢啫嘛。咁我哋就下一集再見啦。